大家好，我係華仔。而家天氣都有啲凍啦，大家如果冬天嘅時候咧戴手錶，戴啲鋼帶啊，或者嗰啲硅膠帶，可能都唔夠保暖，所以咧而家我就推薦大家一款錶帶，就係我手上呢款編織嘅。佢呢啲係編織嘅錶帶，而且咧佢係磁吸嘅，好容易佩戴嘅，咁樣吸上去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可以調嗰個大細嘅，如果手大啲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度調，大細都可以喺呢度調，佩戴方便，吸上去嘅，咁樣可以拉好長㗎呢個，因為咧佢係編織嘅。冬天嘅時候咧，呢啲編織嘅錶帶咧就保暖啲咯，可以戴上去睇睇效果。我拆一個錶帶出嚟，佩戴好方便㗎，佩戴方便。咁樣吸住就得㗎啦。呢個款都好睇，有其他顏色㗎，只不過咧我今日講嘅咧就係呢個款，大家可以去選擇一下。有咧今日咧都係同大家講下呢啲華強北嘅呢啲手錶，因為華強北而家嘅手錶咧好多㗎。有藍牙嘅，有插卡嘅，插卡嘅咧又分大陸版同國際版。即係而家我手上呢塊啦，佢都係有插卡㗎，有大陸版同國際版兩種嘅。呢啲藍牙嘅咧，佢就唔分嘅。藍牙嘅咧，佢就唔分咩國際版同大陸版嘅。藍牙版咧就係簡單嘅接收信息、接聽電話同打埋電話，仲有 MFC 開門鎖。反正咧而家嗰啲咩 WhatsApp 啊、WeChat 啊嗰啲信息都收得到㗎。而且咧呢啲手錶都有繁體㗎。今日咧主要就係同大家介紹一款藍牙版嘅手錶，圓形㗎。呢個款咧，大家有冇覺得佢有啲似邊個款？睇得出嚟嘅。包括咧，佢呢個錶帶咧都係同佢對應嘅錶帶通用嘅，22mm嘅，好靚啊！呢個款反應又快。價錢又唔貴，錶面又多呢啲，佢仲有個 A.P.P. 㗎，佢 A.P.P. 裏頭咧綁定咗之後咧，你可以隨便換嗰啲錶面㗎，反應快，功能都齊嘅呢款。呢款咧係微穿戴嘅一個 GT5 Polo。全金屬嘅面，包括咧佢呢個錶盤啊係46mm嘅。正常嘅話咧，大家如果唔係太大嘅話咧，都可以佩戴嘅。呢個係男裝嘅，佢嘅厚度其實唔係好厚㗎，可以對比一下。呢個咧係嗰啲咩星啊？Ultra 7啊，呢個厚度咧，呢個係薄啲嘅。電池咧正常嘅話咧，可以用3、4日咯。如果你用得少嘅話，過一個星期5日都 OK 㗎。因為咧我自己嘅話係5、6日充一次嘅呢個，因為我平時好少戴，戴上嘅效果就係咁樣嘅。
抬手兩平嘅話咧，佢都係有嘅。包括呢啲錶帶啊，你可以自己換成你自己中意嘅鋼帶啊，嗰啲都 OK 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主要就係介紹下呢啲手錶同埋呢個錶帶，即係推薦俾大家去買咯。因為而家呢啲編織嘅咧，而家天氣冷啦，確實係比較好用嘅。就係咧，佢有個缺點，就係濕水嘅話就唔係幾好，因為呢啲編織嘅咧，佢會吸嗰啲水嘅。所以咧戴嘅時候要注意啲。好啦，而家天氣凍啦，大家都注意下身體。OK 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華仔嘅視頻嘅話咧，可以訂閱下華仔，或者你可以加下華仔嘅微信。有咩問題，有咩唔識嘅咧，你可以問華仔，華仔都會解答你哋。OK，拜拜。